水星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跟周董一起玩，但是周董没有带手机，所以他要用我的手机来玩。也就是说，他操控我的手机去打，然后他如果很快就输的话，就会换我来打。啊，周董，Hello。操！怎么操？你俩呢？开始。你这个垃圾啊！開始啊！我可以開始。我就會星爺代 B B。我就會做皇冠啊！永遠皇冠。喂，邊個大聲仔啊？呢個細聲。你好細聲咩？我講唔到嘢嘅。我咁聽啲啫，個麥個聲。係機有冇拎嘢？買咯！我真是搞你個台。冇問題。跳下面呐、上面超多人呐、今天的挑戰殺25個人呐、周董能不能殺25個人？盡量啦。你還要殺25個人吃雞哦。普通話㗎。講殺25個人食雞喎。盡量。I got 5 eliminations just now. 因為我呢個係女帳號啊。我用我阿妹嘅帳號。邊度？我用我阿妹帳號。即係咩啊？哈。上咩行？你個阿妹做邊？我帳號係李世民啊嘛，咁我咪去長樂咯。又係嗰啲 YouTuber 嚟㗎，3訂閱啫嘛，我20訂閱。唔係親妹妹。11個人。睇下你死先定我死先。執槍。睇下你死先定我死先。因為我沒執飯先。呢個搞啊！咩？貪玩啊！咁少人啊！空機好慢。個 M4唔轉頭先。試下呢把。你抌子彈啊！你唔識拖嘅咩？你唔識拖豆嘅咩？拖唔會用，玩咗咁滯嗰啲。給我幹！你個病好掂喎。係咪真係眼字？我都唔明佢哋咁垃圾嘅。遠啊未有。好笑。梗係要落場啦，大家比較沙。你個咩？電話唔細叫。細過我電話嗰個啊！
啊！你過嚟過嚟。我可以講個搞笑嘢啊！我哋個地理老師咧，上次啦，我哋要 check 地理功課啊，好正常啦，係咪？咁咧，我哋咧有個同學話唔識做啊，跟住地理老師話：我話嘅喺度昆我嘅。係啊。只要你肯動腦，就算你唔用腦都做到嘅。你同我講你唔識做。上意思。升幾多 grade 啊？就會升皇冠咯，打埋呢隻。咁而家係咩啊？升轉咯，嗰4人、雙人定單人4人咯。其實只要你4人嗰個勝咗無敵戰士，其他都知道。封神啲單人無敵戰士唔係好勁嘅，4人先勁。單人4人嘅話真係一個單對4個。讓下佢先，我唔想殺佢嘅點？我想叫佢嘅點？如果冇得讓啊！啱補完有彈力，真係凄涼。唔緊要，本身我就係咁啦，專登俾佢殺一滴血，咁我先可以清楚啲嘢。上多啲彈，有啦，上到幾多？得35㗎啦。得35啫嘛，本身最大。冇晒喎。想我俾佢哋全部圍攻，係咪？其實咧，呢個就可以召喚嘅。你攞個鈴啊！哦，你唔知咩？我知嗰個平時你唔知啊？我覺得你，我平時我覺得你喺度昆我。真係嘅。我得12個而家。你有冇見過你同我會試你會試同話有冇見過會用呢隻嘢啊？係咯。真係。我知佢係可以叫隻嘢出嚟，但係唔會咯。但唔會用，因為最明顯過揸車。來，我來。你剛。我黐線16個，差唔多爆啦。如果唔會打嘢，不如整咗啲劍佢啦。都玩到肥啊！黐線，都馬位嘅。唔唔怪得啦，啊！狂咁低，梗係啦，呢個咁多嘢。我打了1年了，能没有经验吗？好傷點咩？
跑吧。配買咁多蛋要俾啲爆啊！見唔到咩呢個袋？即刻爆！有食得晒佢，吸引更多人過嚟，哦，跟住就殺晒啦。啊！啲人咧，我少年滑水。好似用電腦功能啊！好似插喂，油啊！掟咁多嘢嘅啫，佢有片㗎嘛，佢自己食㗎啦。火燒連環船喺邊啊？冇晒嘅。有冇諗過用下 P90咧？呢咁用法呢把真係好快冇彈嘅，得翻170，真係好快啊！仲有呢啲有人。中殘車，唔緊要啊，仲未冇事。上大。哦，變屍，啱啱佢死咗嘛，我仲炸緊佢。快啲死晒出嚟啊！我一個打10個啊，你唔係一個打10個。咁咧？冇諗過你將個電腦放埋細。
俾啊，爭一隻啊，爭一隻30啊你。哦，咩嚟㗎而家？我要皇冠，死啊！仲啊，放心，仲有人低過你。你細整橋喎，撚咗條點同啫？我成日玩大個我啊， iPad 大號啊，成日玩打過佢。我再嚟一次啊！我再嚟一次啊！我再嚟一次。你玩咩？諗住借個 Instagram 睇下。睇咩啫？IG 有冇睇啫？不過我啲水喎。咁你飲水？得29人。掂。 I won my last match. 唔係嘛？咩嚟㗎？有咩用㗎？呢兩個掣？探頭咯，車槍嗰陣時探頭。升咗成倍喎！你望住啊！呢個先叫精英啊！你頭先冇望住不過望住都冇用㗎，紙上談兵。我冇用啊！睇佢。唔係我冇咧，係冇得。没关系，我重新来。喂，跳最高個位嘅屌！唔係咁快扣分係嘛？未跌落升轉1咪算咯。係喎，好快就會超級王牌，好快就係啊！你唔好再講啦。仆佢入啦！唔係最高係咩段位啊？今天的影片到此結束，謝謝大家觀看，別忘記留下大的喜歡。你呢條片一定啊！